好啦，到第三條大題啦，咁就求概率啦。咁我哋睇 A 先。咁咧佢就話要揀3個人參加嗰場比賽啦。咁我哋而家要3個都係男仔。咁我哋首先條式咧就係3C3啦，over 7C3。咁呢個答案呢，就係35分之一啦。好，到 B。咁呢，就要一個男仔一個女仔。一個男仔即係3C1啦，再乘2個女仔即係4個揀2個 over 7C3。咁即係35 over 18啦。好，到 C 問啦，要2個男仔一個女仔即係3個揀2個啦，再乘4個揀1個 over 7C3。咁呢個答案呢，就會係12 over 35。好，到 D 問啦，咁佢就話至少有一名女仔。咁我哋其實可以有2個方法嘅，即係全部嘅情況啦，去減全男。咁我哋計咗呢個方法先，可以一陣再講埋呢一個方法。咁呢，全部嘅情況就係1啦，減全部都係男仔嘅情況，即係3個揀3個 over 7C3，即係等於1減35 over 1啦，就等於34 over 35。好，咁第二個做法呢，就我哋逐個列啦。咁呢，至少有一名女仔，即係情況1，一個女仔2個男仔。第二個情況2個女仔一個男仔。第三個情況3個都係女仔，嗰個嘢就寫啦，即係4C1乘3C2 over 7C3。咁答案呢，12 over 35啦。咁2個女仔一個男仔，即係4C2 over 3C1 7C3啦 over。咁呢，即係18 over 35。咁3個女仔呢，就係4C3 over 7C3。咁答案呢，即係4 over 35。咁我哋將情況1、2、3相加呢，就會係35 over 12加18加4啦。咁都係等於34 over 35啦。咁啊，呢題就計完啦。